聽到噶嘛，係咪？1分鐘之後仲 confirm 緊你哋聽唔聽到呢件事？啲阿婆啊嘛，我尋日我懷疑係我早餐啊，食咗嗰個通粉，跟住已經唔係幾好食㗎啦，咁啊好少食唔晒，跟住食唔晒，跟住就做完第一場之後，晏晝返工之後再食啦。我又覺得我食得有啲雜亂嘅可能，跟住咧咁我都覺得係咪我食得急咋咁？我一路冇意識自己係唔舒服咯，我一路去到中大之前嘔嘔地，但係我喺度諗，應該唔夠瞓啫，同埋應該未消化到早餐，同埋未消化到 lunch 啫，跟住我都仲未覺得自己係唔舒服啊，跟住。所以尋日講完到今日我再喺 story 度講咧，跟住其他華納嘅歌手係話嚇，尋日睇唔出你唔舒服。我話係啊，我尋日都我冇發覺自己唔舒服啊，就係覺得我有啲嘔嘔地咁。跟住去到散場啦，上到車咧，我粒聲都冇出，平時都會同司機傾下偈嘅。跟住翻到屋企就嘔嘔地，就開始嗰個唔舒服就發出嚟啦。跟住咧，嗰個唔舒服係想嘔又嘔唔到，然後就想屙又屙唔到，跟住就一路個肚就揦住好唔舒服。咁最終就係嘔到啦，跟住就覺得舒服好多。我同你哋講我舒服好多嘅時候，都真係舒服好多嘅。點知嗰下有啲似回光返照啊嘛，即係我突然間好精神啊，跟住就直線下滑，跟住開始個人發冷發熱咁樣，跟住我就卸咗妝，嗱嗱聲快手沖個涼，頭都洗唔切啦，唔想吹，跟住就入房即刻瞓，瞓咗好耐啦，瞓咗12個鐘左右，跟住就今朝再起身，跟住就發覺手軟腳軟。然後 May 姐都犀利，佢知道我係唔會去睇醫生，係因為覺得得㗎，冇嘢嘅，即係瞓多啲，休息多啲就得。跟住 May 姐今日專登走到嚟我屋企帶我去睇醫生，跟住先知應該係腸胃炎，係啦。但我冇感冒嘅，所以即係一個乞嗤都冇打過，唔可以唔吹頭，唔係，所以我直接唔洗頭，我唔洗咪唔使吹咯，你明唔明？跟住就，跟今日出到去，我哋總 miss 咗上半場，咁我哋要等下半場診所開先睇啦。跟住就話不如食啲嘢啦咁，一場出到嚟，冇理由食粥㗎，跟住走咗去食個雞飯咁，跟住嗰下食完又開始有啲唔舒服啦。跟住我同呢啲都笑住，我都喺度話，係咯，即係。但係我哋總之嗰一下都冇後悔食到個飯嘅，咁我總之食完又有少少唔舒服，咁我睇完醫生之後再食啲藥，跟住翻屋企又會再瞓，跟住就我瞓到夜晚7、8點，所以都 OK。依家就真係個人醒好多，係啦，補抗力有啊，喂有啊，真係喎，原來補抗力係幾有用。我司機都好好啊，佢喺中間空餘時間買咗2支補抗力，跟住就食嗰啲藥。我依家就終於冇再揦住嗰個感覺啦。我覺得我個腸胃終於鬆翻，咁所以我聽日都要做嘢。咁但係我覺得係冇問題嘅，只不過我依家仲會有啲即係有啲攰咯個人。但係我係即係好少病嘅，其實係啦，跟住咧。所以就算尋晚咧，我想喺屋企抄藥食啊，都過期啊！過期我都照食粒止痛藥啦，因為我瞓覺要彎起個人嚟瞓咧，先至個肚冇咁痛，跟住就食咗粒止痛藥都好啲，係啊。
救命救命！OK，喂，係好多錯誤嘅示範係咪？即係你唔應該就係食雞乸㗎。喂，依家精神好多嘅真係，腰骨又冇乜嘢喎，即係我冇嗰啲咩骨痛啊啲，即係醫生就好似即係咁依撳下個肚啊，問我邊度痛啊啲咁，跟住就話我腸胃炎啦，都唔知係咪嘅。但係除咗腸胃炎又真係冇其他症狀，我盲腸又割咗啦，係咪透露得太多？唔係，你明唔明？即係話有時你去診所，我唔知你有冇試過啦。係啊，反正我又唔開醫生個名嘅，入到去問我邊度唔舒服。我咁啊探咗個熱，又冇發燒嘅，跟住叫我瞓低，撳我兩下肚，佢隻手又凍喎，撳咗兩下肚，同埋其實咁撳法咧，講真，度度都可以係痛噶嘛，你隻手又凍，你明唔明？咁我就喺即係又唔，我都唔知啊，我都唔知我係咪嗰度痛啦，咁即係係呢度有少少痛啦。撳到某個位，某個位又特別痛喎，跟住佢就話係腸胃炎，即係你明明成個感覺好似流流地咁樣。你有冇呢啲經歷啊？跟住然後開啲藥就都係嗰啲咯，係。我咁樣同你講下笑，我個人仲精神啲，好似仲好啲。唔係，佢隻手又凍，咁佢一落嚟點都會痛噶嘛，係咪咧？同埋，喂，已經即係前一晚又屙又嘔，其實個肚咧唔係好接受到再大力按壓㗎啦，你明唔明嗰個感覺？咁啊，咁就即係好似進行咗一場好快速嘅對答，就開咗俾我啦。咁啊，即係開啲嘢就係咯，都係嗰啲咯。唔緊要，個醫生就應該點都唔會走入嚟聽我 KKBOX 一起聽嘅，即係就算佢同埋咧，我講真，我平時係冇人認到我嘅。咁當然佢可能覺得個名有啲熟悉啊，或者覺得把聲有啲熟悉，但係其實齋睇我平時個樣係 confirm 唔到係我。你見我按摩椅都認我唔到，你就知啦，係嘛？咁所以就我就覺得佢唔會入嚟咯。咁我就試下，咁話就算佢真係入嚟聽，都俾佢知我其實係咯，即係今日嗰個喺診所睇病嘅感覺係似有若無咁樣咯。咁就希望佢下次都即係傾多少少嘅，把個脈都好啲啊！即係你明唔明？即係好似做多少少儀式感，令我覺得佢係 confirm 我係真係腸胃炎咁。咁啊有冇試過西醫把脈？係喎，係咪唔係喎？係咪唔應該？係喎，睇開中醫啊！乜嘢脈？係喎，我睇西醫喎，平時睇開中醫。係喎，西醫就唔把脈噶係。我話咁我聽痛都聽下，係咪？都冇聽下喎。咁我冇骨痛嗰啲嘅，係即係對腳軟奶奶同埋。咁我同 May 姐講，我話其實我夜晚夾硬去唱都唔係唔得嘅，我話。但我把聲就會，其實係對腳冇力啊，即係如果我坐喺度唱，可能都 OK。你見我把聲都。即係佢冇影響我把聲嘅，跟住我自己睇翻尋日我中大唱新宿自語的愛，係回光返照咯嗰下，你明唔明？好似好活潑咁，所以其實咧冇乜人會懷疑我，知做乜翻到屋企又突然間會又屙又嘔咁樣，即係覺得好，即係分分鐘係俾人覺得我講大話都得㗎，即係以我前一晚嗰個。看似都幾活潑嘅表現，但係我覺得有時係做嘢啊，或者係人多嘅時候，都會有種係，我又唔係想專登死撐啊，係即係一人多咧個腎上腺素啊提高，好似開演唱會咁咧。其實明明好攰，翻到屋企好攰，但係第二日
即係再開下一場啊，都係會腎上腺素係會幫你頂到晒，好犀利。係講緊咩啊你？其實我係醫生，都唔會覺得你係陳雷。唉，唔係啊，我都話我試過，其實我喺條街有我喺我啲忠實嘅歌迷身邊經過，佢哋認我唔到，係我爭啲忍唔住走去打招呼，跟住對咗一下眼，發覺佢認我唔到，唉，算啦，無謂節外生枝啦，算啦，即係留翻個好嘅印象俾佢哋啊嘛。費事行去隔籬，跟住喂嗨，跟住我仲要解釋我係邊個，你明唔明啊？我係陳雷啊，認唔認得我啊？咁我唔慘啊，唔慘啊，好幾自在噶。我平時係啊，即係所以點解去旅行嘅起勢打扮咧？我喺香港實在即係嗱，但係平時一日做嘢都成日打扮，咁一放假就會出街再特別麻甩啊！即係完全行出街唔開聲就冇人認過。咩啊？依家歌手追粉絲唔係，即係打個招呼啫，打個招呼先，打個招呼啫。新房添。喂，講下隻新歌啦，不如。喂，同你哋傾兩句，我又再精神啲嘅，真係心情。原本隻歌咧，又係好早已經 mark 咗歌名嘅。我係真係好想叫天下不知為我獨選嘅，都係 Hunter 啲歌名。咁但係就發覺呢個歌名其實真係真係再唔好記啲咯。即係神的不在場證明啊，窮人的薔薇啊，伸縮自然的愛都仲叫好記啊。係啊，咁就所以寫呢隻歌嘅時候，我就喺度諗。我覺得呢個歌名好有趣，咁我要寫啲咩？有啲乜嘢係天上不知為我獨選，咪就係自己覺得，唉，我又係我啦，好黑仔啊！我真係點解又係我嘅咁？即係我係幻想到係好似啲上司無啦啦揾人祭旗，又係揾你，即係嗰種感覺咧。我就諗住呢樣嘢去寫，跟住最後就諗咗個名。其實叫天選之人都幾 OK，即係佢都表達到，咁我就俾公司投票咯，兩個歌名叫邊個好啊？咁佢哋就話叫天選之人啦咁。啊，社會啲 friend 係咪咧？都唔係嘅，但係我想講嘅嗰樣嘢，即係都同我自己本人有啲似。即係我就確實係，我咪話嚟緊呢日碟，想寫多啲自己嘅諗法咁啦。咁我咧就每一隻歌我都會有即係括住後邊呢個係點樣嘅我，點樣嘅我，咁即係我當五反玫瑰係歡樂嘅我咁啊0.1秒後的世界浪漫嘅我咁啊，咁啊天選之人咧我係寫住怕事嘅我咯，因為我覺得我自己係一個由細到大都係好怕事，嗰啲好怕事，好怕是非。一有呢啲咧，我就覺得好煩。咁咧，我覺得我原本咧，我解釋咗我寫啲即係隻歌係講啲乜嘢。咁咧，我哋會華納有個即係會外判俾一個寫文字好叻嘅人，專門幫我哋寫啲歌曲嘅文案。咁佢就用咗逃避呢兩個字，咁我消化咗好耐，係咪逃避咧？呢個行為係咪叫逃避咧？我覺得即係我就覺得我又唔覺得呢個行為叫逃避，我係覺得咁我只係遠離呢一個鐘擺嘅。我唔知你哋有冇聽過鐘擺意識咧？即係我唔想被捲入呢個是非嘅鐘擺，所以
我就會即係我細個都會係咁樣嘅，咁就遠離呢個是非，跟住就由佢開始呢個鐘擺嘅人數越嚟越少咧，佢就形成唔到一個鐘擺咧，跟住就冇咗噶啦，係啦。咁我就由細到大都係一個怕事嘅人，所以我就覺得啊，寫隻咁嘅歌都幾好，有同感。即係我唔中意同人哋爭論，亦都唔係好識嘈交嘅就，即係我嘅嘈交我可能要係 Dean Block Dean Knox 咯。我唔知你哋有冇試過，即係有時同人嘈交好渣，其實我轉數好慢嘅啫。咁啊，有時過後會諗翻，哎呀佢頭先咁講，我應該要咁講嘅，點解我唔識咁樣答咧？跟住就會覺得，唉，輸咗呢個位輸咗，唉咁啊算啦，咁算啦，咁啊唔好嘈，既然嘈親都輸，咁啊唔好嘈。啊，我係啊，典型 INFP 係咁嚟。我尋日我哋即係歌手們，我哋都係圍埋喺度傾，跟住就傾落。其實咧，如果講最接啊，平時日常最接，我都可能係數一數二接嘅。即係我係可以一個禮拜唔出門，即係我買夠一個禮拜嘅食物，我就可以日日。即係我連外賣都唔會叫，因為我覺得攞外賣呢個都打開咗個門口，我係可以唔出。跟住我就會喺屋企咪煮晒呢7日嘅嘢，跟住先至再出去。即係我係好 OK 留喺屋企嗰啲。呢啲係咪又係典型 INFP？要抌垃圾啊，係啊，要抌垃圾都有嘅，都要咁做。我唔係唔想出街俾人認到，其實我係唔想出街。唔係，我係覺得喺屋企太多娛樂啦，讀到入骨啊，我都覺得。但係我係好 OK 咯，即係我係同埋我係咧越嚟越唔中意打字同人哋傾偈。不過我好中意約朋友當面傾偈，所以咧依家呢啲係咪年紀大嘅跡象？即係如果要同人哋逐字逐句喺度 WhatsApp 喺度傾咧，我就覺得唉，我又成日打錯字咧，跟住你有時錄語音變翻啲文字咧，佢又會錯啦，錯咗你又要修改啦，跟住我個人又急啦，修改完又係錯，又再 send 出嚟，又再修改又係錯，就覺得好煩。不如真係見面講啦，咁錄音又驚阻礙到人哋，明唔明？係年紀問題，冇錯，越嚟越有嗰啲年紀大嘅跡象。我個口吻同啲咩，好似你啲長輩。你頭先有講，係啊，頭先有人講係啦，一係就去旅行，一係我就留喺屋企。同埋可能我身邊啲朋友都即係我又冇乜嗰啲做運動嘅 friend，又冇乜嗰啲行山嘅 friend 咁咯，好極端。我生日都係同朋友食飯，即係佢約埋啲10月都生日嗰啲朋友一齊食飯咁樣咯。幾耐冇做運動？屋企有舉嘢嘅，10月好多人生日啊，邊個幾號啊？11月5，哇！11月5 ，FaceTime 得唔得？我其實唔係好明呢個 FaceTime，即係好朋友之間嘅 FaceTime，我都唔係好 get 嘅，即係。唔係傾電話我都覺得 OK，即係譬如依家我同你哋咧，我覺得我好似傾緊電話啦，我都即係我寧願你頭先咪叫我唔好開咪嘅，我係寧願開咪都唔想打字啦。同埋咧，一個人喺屋企其實好多嘢學㗎，即係我想講，其實咧我呢幾個月咧學緊一樣新嘅嘢，但係我就唔講係咩啦，唔講係咩嚟嘅住，因為我覺得我要學得足夠長，而且係有一個機會，我先去分享出嚟。
但我係學緊一個新嘅技能，而我係一有一啲新嘅興趣咧，我就會超沉迷，超級沉迷，跟住就可以足不出戶咁樣，每日淨係睇嗰一樣嘢嘅技能，跟住我就會，即係我嗰啲所謂嘅，我都唔知我嗰啲係咪叫3分鐘熱度，我起碼3個月熱到咯。你係估唔到我呢個技能，你估唔到，咁就依家就費事亂分享住，等我年紀大個啲先，好毒啊！但係即係我想講就係當然我身邊有啲朋友會話啊，好好難，好似我咁樣對一樣嘢有興趣就可以廢寢忘餐地去全程投入嗰樣嘢。咁我後期就揾到少少點解我可以咁投入一個新嘅興趣。我諗其實離不開就係個成功感咯，即係好少嘅成功感就可以令我覺得我想繼續鑽研呢樣嘢。咁打麻雀係一個都有得鑽研嘅，都可以嘅。鬥地主，喂，全部都同遊戲有關嘅。唔係，我都冇打機一段時間。呢個我呢個技能係好大人嘅，我覺得呢件事。咁啊，之後再分享。因為你哋年紀仲輕，係。飲茶我都曾經係玩過一期㗎，我買晒啲茶具㗎。裝修我都沉迷過一期，好癲㗎！你知唔知我好似有冇透露過咧？上年開紅館之前，我紅館係咪上年開？我已經唔係好記得啲時間，好似係嗰期係勁沉迷裝修㗎，唔係同跳舞有關係，唔緊要，即係話聲俾你知，暫時都仲係未對跳舞有興趣，希望有一日。我驚我有一日對跳舞有興趣嘅時候，我個身體支持唔住。裝修都有得沉迷㗎，我嗰陣係好沉迷睇嗰啲裝修片，即係同埋我係有諗過要報讀嗰啲基本嘅裝修課程嘅，即係我係感興趣嘅。而我覺得總之所有關於手作嘅嘢我都係感興趣啦，所以裝修我都好有興趣。嗰陣係。同埋係嗰期係好想去學整木咯，即係做一個木工咯。但係總之太多興趣啦，其實我。咁我依家就係有嘢做就做，冇嘢做咧我就間唔時寫下歌。咁但係因為我呢幾個月真係寫咗太多嘢，跟住我交歌都交咗好幾隻俾人，自己我9月到10月，我諗我錄咗5隻歌，係啊，跟住呢幾個月又瘋狂寫嘢，又要即係我已經覺得我要停一停啦，創作上，我又要俾自己學下啲新嘅嘢，跟住先至可以繼續。係咪除咗到病都有機會㗎？即係譬如我係即係譬如話之前我係一投入嗰樣嘢唔係好識停嘅，但係我又覺得呢個感覺幾正嘅。即係譬如係咯，話以前織嘢係可以由朝織到晚，織到即係條腰都梗晒咁樣，跟住但係好有滿足感嘅。打機都係嘅，即係過關啊嗰啲，全部都係覺得呢啲全部都係令我好有滿足感嘅嘢。進入心流都係嘅，而且我係覺得我就係嗰啲咧典型嘅我覺得我冇乜邊張都好嚟嘅，但係我就全部都做緊自己感興趣嘅嘢，咁我都係好開心嘅。
你有冇啲人係咁樣？呢樣又關唔關咩典唔典型 INFP 嘅事啊？即係總之我好多嘢咧，我唔追求完美，但係我追求先行動咗嗰啲人。即係好多人係要希望完美先攞出嚟嗰啲，但我係嗰啲，如果我一拍着佢就係我要做呢樣嘢，我就會唔會理佢完唔完美，我就會覺得我做咗先啦，即係嗰啲人。INFP 有拖延症，我都有，真係有。你等碌下你哋講咩先？執下個書櫃。你點知我書櫃需要執㗎？咦？原來太早期嘅嗰啲會冇咗。幾時打 Tetris？我依家應該好渣啦。你哋有？我已經冇咗成功感啦。玩 Mario Kart 又係，我冇咗成功感，所以我擺低先。真係好難玩。會唔會同嘉豪合作啊？你可以問下佢喎。推嚟推去，我哋兩個係咁推嚟推去。有啲咩講咧？喂，再講下隻新歌啦，不如。我依家好似自己一個填字咗半粒鐘。今次咧新歌，我第一次揾崔展雄紅爺幫我編曲啊！紅爺即係紅館其中一個電吉他手，係咁我就即係想試下揾本身已經同我合作過嘅人，我想試下，不如都揾佢哋編曲啦，即係唔係淨係以一個樂手嘅身份去合作咁，所以又有揾阿 Nick 吹，嚟緊都有隻歌係揾阿 Nick 吹嘅，咁又有隻歌係揾阿蔡德才嘅，跟住又有揾阿紅爺就係編咗我呢一隻歌，咁係好新鮮㗎，係啊，即係佢係好，即係你第一次聽會覺得哇，竟然你會咁樣編嘢咁樣，好似好即係特別係一開頭好似好少嘢，跟住但嗰種小嘢又好跳脫，好古怪成個編曲，但係嗰種怪又會令你有啲上癮地好想去聽下佢之後想會點樣，即係我一開始就有咁樣嘅諗法咁。跳脫啊，係咯，係咪好跳脫？我覺得係啊，我覺得呢個編曲好得意啊！我諗唔到你個琴係咁樣，嗰幾粒音好似係唔知係點樣諗出嚟咁，係就真係跳脫。你哋啲詞彙比我用得好。呢個詞我默練咗幾耐先錄，都真係唔容易。但係因為我本身個 demo 就已經係嗰啲日文嗰啲咧，就好似好易我亂唱嘅啫嘛，即係咁就好似好容易做到咁密啦。咁填詞嘅過程都唔係好難嘅，反而密嗰啲位唔係好難填嘅。你諗到填乜，反而就容易啲去做。點知入到錄音室咧，我係有幾次同阿紅爺講，我話不如 cut 咗呢粒字咯，即係譬如不講都錯，講都錯咁咧。我覺得不如定係少咁隻字啊，即係可能係不講錯，講都錯，咁就變咗三粒字，唔係四粒三粒字咁樣，好似好難唱。跟住好彩阿紅就話你再試下先啦，咁樣咁啊再試下又克服咗。我呢塊都成日係咁喺度口噏係咁唱天選之人，因為其實即係嚟緊都要唱 live 噶啦，我點都要去練習，咁又越噏越順咁啊。咁就都真係需要啲時間，係好唔容易。但我想話咧，我嚟緊啲歌都係咁密咯。嚟緊都係好中意寫啲填詞填咁密嘅嘢。
幾時學日文？暫時未有呢個，未的起呢條心肝去學。中意密嘅係咪㗎？好夜有 live，即係睇下過2日應該就可以繼續 school tour 嘅，係咯。係咪過2日啊？過2日睇下去邊間學校先。11月6號早上先去 BU 浸會大學，跟住夜晚就晏晝就去樹仁大學。啲人話你覺得方好硬啲定天選之人？咁唔同啊，方嗰種係好硬嘅話，哇，唔同節奏嘅硬，係唔同節奏嘅硬。係咯，唔同硬法，即係方嗰種係慢硬咯。但係，喂，不如你講下嚟緊12月咧，咪 Clockenflap 嘅，你哋有冇啲咩歌係想聽啊？即係試下攞下大家意見。雖然其實我哋啲 rundown 已經初步定好㗎啦，咁我又想都聽下大家意見。懶係好似好民主咁樣，即係收集下意見啫，係啦，唔一定滿足到晒，你要知係咪先？5.1校聲喎，睇緊，聽你講。依家有幾多個人咧？我睇下先。點樣可以睇到咧？即係我睇下我收集緊嘅係幾多個人嘅意見，睇唔到算，唔識點樣撳出嚟。幾多首？其實可以嘅話，我就好多歌都想唱。其實臉，有人講臉喎 Clockenflap 喎，臉喎，會唔會太沉重咗少少啊？難得音樂節，我排個 rundown 俾你，念求救的勇氣，你快樂嗎？跟住仲有咩？我想和你好好的，仲有咩咧？我依家開嚟睇下我自己仲有啲咩歌，揀晒我最憂鬱嗰批歌嘅 Clockenflap。哇！唔係，即係念呢啲我都有好多場合都唱到嘅。但其實都唔係。你知唔知我今年 School Tour 幾難揀歌？即係我又會想喺學校唱歌，特別成全公司咁樣輕輕鬆鬆啦，咁已經撇除咗唔好唱求救的勇氣啦。咁空無之地，講真，有幾多個學生聽得明佢歌中嘅嗰種智慧係嘛？唔會有人 get 噶啦，空無之地呢啲，我知道係純粹我自己自嗨嘅作品。當你哋有一日明咧，你哋就大個啦，即空無之地啊，係啊，嘅不明文規定又好似又唔係好啱喎，喺個係咯，喺學校唱又好似唔係好啱跳，咁都好想唱天選之人嘅，但係又諗住真係又諗，唱完又冇得上翻網揾嚟聽，即係都等隻歌出咗先啦。咁所以就諗到尋日第一場，不如唱 What If 已經最啱 feel， 我覺得又有啲輕鬆，又幾啱喺學校唱。咁咧夜晚就諗下，我就問公司我話，喂，定係都係咪可以揀翻之前啲歌㗎？因為都好睇場合嘅，有時揀歌。即係又唔係淨係話唱，即係當然如果我哋唱今年嘅新歌，咪即係呢個都好好嘅機會宣傳我哋今年嘅歌。咁但係我就覺得氣氛上嚟講，
不如即係唱多次《伸縮自如的愛》咧。雖然上2年嘅 school tour 就係唱《伸縮自如的愛》。我哋好飄逸嘅 feel。可唔可以每人2首唔夠喉？唉，如果你想聽我哋華納每人2首，我諗你要去 Wanna Go 先滿足到你。但好開心嘅，年年都即係特別啊！好彩尋晚都有參與，尋晚真係全公司喎，即係除咗林峰哥哥啦，係好開心㗎，同埋即係個個都可以傾下偈啊！咁啊，即係當然係有啲會比較平時聯絡得比較多啲，平時聯絡得比較少啲嘅，我哋又可以借呢個機會又了解大家多啲咁樣。係好開心啊！咩傻豬豬係。俾機會我年輕咗，都係㗎，都真係。最近聽青年危機真係感覺自己大個啦。咩意思啊？即大個啦，即係中年危機啦，係嘛？碌緊唔係，我依家靜咗，因為我碌緊大家嘅説話。今日本身諗住唱咩？好問題喎！原本今日我諗可能今日都會，如果今日去到，可能都會想唱《天選之人》嘅。咁唱完夜晚亦就真係可以揾到嚟聽啊嘛，係咪？12月係咪開音樂會？好問題喎！依家咧，因為原本隻碟係真係想12月出嘅，咁但係依家我哋會推遲到下年出。係，我就係嗰啲咧，年頭做訪問實似講咗好多嘢，跟住又兌現唔到嗰啲啊，所以你哋睇我啲訪問咧，聽住先咁就 OK 嘅。唔係因為好多原因啦，例如其實最後一隻歌有因為監製比較忙，夾咗好耐嘅時間啦，跟住又我又即係可能突然之間中途又殺咗一啲比較急住要我做起嘅一啲音樂，即係可能係之後有啲 project 嘅，咁又要處理咗嗰啲先。咁同埋咧就係嚟緊，其實都仲有啲歌好好玩嘅。即係如果12月咁急出隻碟咧，咁你如果啲歌出咗碟，就好難話下年又再攞翻12月出嘅碟嘅歌嚟 plug 噶嘛。咁我就覺得我一定係唔好浪費，不如我哋都 plug 多1-2首先至再出碟咯。係啊，你知啦，唔 plug 歌嘅話咧，其實係冇乜人知道你有嗰隻歌啊。你睇下我沉沒成本嗰啲係，其實真係忠實嘅歌迷先至知我有隻咁樣嘅歌啊嘛，係咪先？有冇20隻？其實真係差唔多有。我數下先，今年啊嘛，差唔多，但係有十幾隻有啊，其實跟住再即係手頭上，其實依家爭緊4個歌手嘅歌啦，有啲又想揾我寫埋詞，我都諗緊，我驚我自己太中意就唔捨得俾，咁但係我都好多謝大家欣賞，又諗起呢個被賞識呢一點，又覺得係咪都可以照俾人唱呢？咁即係如果我自己係好中意嘅話，咪日後有機會再攞翻嚟唱咯。咁即係頭先講到話嗰個音樂會咧，咁就真係想即係連埋隻碟啦，咁可能一個分享會嘅形式咁樣去出咯，咁所以就
就叫做佢一個關於新碟嘅音樂會。下年我依家講唔實啦個時間，講唔實㗎啦，塞先唔浪費。睇下先，都嚟講下先，叫佢哋包剪揼贏咗先食。碌緊你哋講嘛？喺邊度搞嘅話就係喺啲細場㗎，我係好中意做啲細嘅場㗎，放心。因為細嘅場咧有唔同感覺㗎，係啊，即係我係想做翻嗰啲 live house 嗰啲好耐嘅。跪求出黑膠啊！之前隻念都話想出㗎，同公司傾下，大家都唔記得咗，係好似唔記得咗呢件事咁。睇晒過年未？睇晒㗎啦，喂！睇晒，終於明，係啊，我明啦，都真係好神，好神。但過年係越後先越入局咯，我真係起咗幾次頭都睇唔晒，但係越後就越 get 佢嗰個勁嘅位咯。哇！我尋日睇咗唔該要碌 IG 睇到一個即係嗰啲動漫二選一啊！哇！我哋要唔要玩個動漫二選一啊？係好醒喎把聲，越嚟越醒啊把聲，直情好似好返咁啊！所以係要傾下偈嘅，又嚟。跟住哇！我尋日睇 IG 見到話喺街坊有個女仔動漫二選一咁，佢係同我有啲接近。尋日我同阿 Gordon Flanders 我哋都傾開動漫，就發覺我哋大家都共同其實係好中意鏈鋸人嘅，單同鬼滅。咁我因為膽大黨其實我都係我睇到第二集我就冇睇落去，跟住好多朋友都話唔係㗎，你睇到第4集啊好睇嘅咧咁樣，咁我跟住就冇嘢，因為要啲緣分。鬼滅又係我睇到嗰個遊國篇又停咗，係咪遊國篇啊叫做？所以呢兩個我鬼滅始終睇得嘅集數比較多，所以我揀鬼滅啦。即係如果佢同膽大黨，進巨同我英啊好問題，咁我揀進擊的巨人咯。係年紀大啊，可能年紀越大就越會揀呢啲進擊的巨人呢啲。即係我英都好好睇嘅。但我英即係進擊的巨人嗰個即係嚴肅嗰種感覺咧，令我覺得佢越後就越冇浪費佢每一集咯。但係我英都仲係有啲位係即係譬如嗰啲咩啲文化祭啊，即係嗰啲都仲係會有啲可以輕鬆睇嘅嗰啲集數，即係令我覺得係。即係可能如果我年紀細啲，我會覺得嗰啲集數都正嘅咁。我唔知你明唔明我講咩？Hunter 定 One Piece 咁一定係 Hunter 嘅。喂，嗰啲二選一係咪應該要逐個咁樣擊敗㗎嘛？老實。但尋日我同 Gordon 都有玩過呢個動漫嘅二選一。冇啊！如果真係揀到最尾，我都一定係揀 Hunter。特別其實你知唔知佢哋依家即係動畫未出啦，即係漫畫未畫到喺船嘅內容，其實真係好勁，真係好勁。我覺得即係點解佢可以諗到咁多呢啲能力，一樣刻住一樣嘢，係你如果要好好地消化每一個王
即係嗰啲王子嘅能力啊，或者係或者你要分清咁多個王子，你都要睇幾次我話你知。但係佢諗到好勁啊！我係覺得係冠軍係 Hunter 嘅，個人同 Hunter 都係揀 Hunter，唔使選直接冠軍，唔係即係可能你哋都可以聽下我中間嗰啲咁啊。船上嘅內容真係要消化，根本係小說嚟噶，超多字噶嘛佢，但係真係好勁啊！我覺得佢諗到呢啲章節太勁，但係燒腦噶，係雙腦噶其實。喂，Spy Family， 喂，好問題喎，版本日常定 Spy Family？Spy Family 反而我最近有睇翻下，佢咪有新一季嘅，因為我覺得 Spy Family 呢啲好輕鬆啊，即係好啱係夜晚煮完餐飯輕輕鬆鬆咁樣睇完一集。咁我會揀 Spy Family 多過版本日常，因為 Spy Family 係有一啲情節係會笑出聲。但係版本日常我即係如果佢哋都係以輕鬆為主嘅話咧，版本日常佢暫時未有一啲環節係我會忍唔住，即係你諗下自己屋企睇，係好窄嘅成個畫面係，你會笑出聲，咁係 Spy Family 我會咯。咦係我把聲唔同咗啊？喂，唔好意思。哇！迷宮飯定係食棘啊嘛？係咪讀棘啊？食棘之類呢兩套我都冇睇，包括芙莉蓮我都冇，即係都係睇第一二集啊，好似好慢咁樣嘅。唉，其實有好多，其實我睇好少嘅啫，我係好渣嘅，我成日都會重複睇同一套嘅，即係我係中意睇嗰一套，我可以睇好多次嗰啲。因為有時你要開一套新嘅，你要做好大嘅即係你特別係啲好沉重嗰啲咧，你要譬如有一套地啊，咩關於地球的乜乜嗰套嘅，我好努力睇啊，我好努力睇到第5集，你知唔知係嗰啲就真係我食個飯咧，我都唔知我倒翻轉頭幾次，我一個唔留神，我就覺得我係咪 miss 咗啲咩啊？點解去到呢度嘅？你明唔明啊？即係嗰啲又太沉重，跟住慢又嫌慢，唉，好難搞啊有時。關於地球的運動係啊，嗰套真係好，嗰套睇到第5集好唔容易啊。係啊，地嘅動畫係難搞嘅。不過好多人都話推薦睇漫畫。有冇睇過龍珠？其實冇乜點睇過，細個睇過咯，即係話電視播嗰陣未睇咯。雖然冇乜點睇過啫，但係啲人物其實係你係會識噶咯，即係會知道啲人叫咩名，但係唔係好記得佢哋啲關係。Nana 其實都幾好睇嘅，我覺得。我今年第一次睇晒 Nana 咯。係啦，咁但係 Nana 呢啲，我覺得我係睇佢個，好中意睇佢哋啲服裝咯，係啊。咁但係故事嚟講咧，就係真係少女漫畫咯，但係都唔錯嘅。芙莉蓮係感人，我都係有聽講過嘅，唔係因為我身邊都係有人係好中意睇芙莉蓮。睇咗世外未啊？呢排有少少忙，但係身邊啲朋友又係話好好睇，都要支持嘅。其實世外係咪？大家都覺得好睇啊？
Lucy 都好中意咩啊？咩叫貓貓睇上？哦哦貓中意啊！弱絲少女啊，中意啊！有新一季咩？睇下先。喂，咩傾傾下就56分咯，越傾越精神，真係死啦！貓貓吓？係其實我好耐冇睇嘅。即刻打開個，一拳超人又有全新一季啊！榮登香港本日嘅 No.1 Spy Family No.3 我英出咗咩？Sorry，我而家冇睇你哋啲字。章魚 P， 哇，好沉重！章魚 P 我唔得啊！我睇咗兩三集之後，太暗黑，即係我覺得我睇完我會唔開心，我會覺得係會好沉重咯。我唔會係咯，所以我冇繼續睇嘅。但係我有上網，我知佢大概講咩，我越後越沉重，我就我睇睇先，我應啦。咦，171集係嘛？哇，嚟啦，開始咗 Final Season，Oh my God！咦？但係點解？咦？睇到邊呢？171係點啊？沒有個性的戰鬥呢套？我睇咗咪死咯！我已經太耐冇睇啊！我睇到邊呢？之前我應該係追晒嘅，但係嗱呢啲佢隔咗咁多季，我又要由上一季開始睇起啊！喂，唔好意思，我自己掛住自己講，好精神啊頭先。冇啊，我應真係要睇嘅。再睇下仲有啲咩？哇，好精彩喎！原來呢排啲嘢陸續有新一季喎。仲有啲咩？弱絲少女冇啦，係嘛？睇晒噶啦，最新即係睇晒第二季噶啦，已經係咯，24集睇晒啦。弱絲少女第3季出年10月出，哇！又等咁耐啊！唉，真係唔容易啊！仲有邊台啊 ？One Piece， 我的口袋名單有 One Piece。有啲咩？嗰次我記得唔知係咪話冇嘢啦都係。鏈鋸人有冇新嘢啊？我睇到去邊咧？等陣冇啊，冇新嘢。我想問下鬼滅之後推唔推介咧？因為其實我睇到，所以我就未去得戲院度睇佢嗰個最新個季咯，因為我未睇晒。我睇到邊？我睇到佢依家 Netflix 就係去到26集。點解睇嗰個縮細嗰張圖26集？喂，縮細張圖有少少劇透喎，26集炭治郎套衫都已經唔同咗噶咯喎。喂，叫我瞓啊！喂，唔好意思。好啊，夠鐘啦，好嘛？鬼滅勁好睇，唔係喎，喂，睇埋你講咩？
推介我睇瞓覺。好啦好啦，我聽日睇啊，聽日一早做嘢。喂，咁記得聽我嘅新歌《天選之人》啊吓，拜拜啦，拜拜拜拜。總好筋骨彎曲好。